頂端富人區，咁就係演陽城半山別墅呢一度啦。今日呢，我哋睇緊呢一套獨棟別墅呢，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套啦。呢個大門嘅話呢，佢係加建重新嘅話呢，自己設計過嘅。咁呢個大門嘅話呢，雙開門嘅話都係非常之大氣噶啦。咁我哋入去花園睇下啦。呢度花園嘅話呢，大概都會有300大幾同400方左右一個大花園嚟嘅。咁我依家嘅話呢，就係從我哋一個側花園過嚟睇啦。哇！呢個花園大到喺演陽城半山嘅話呢，有咁大花園嘅話呢，真係好少噶啦，可以講得比較虛缺啦。呢個業主呢，佢點解會賣呢一套房呢？因為佢係裝修咗一半，咁嘅話呢，佢就出國發展咗啊，所以嘅話呢，佢都係比較急出手呢一套別墅嘅。睇下呢個花園，哇！大到依家嘅話呢，都種到有現成嗰啲花啊，同呢啲菜喺度噶啦，所以呢個花園嘅話呢，哇！你買過嚟嘅話呢，真係可以想象自己去設計嘅話呢，都係可以嘅，因為個空間夠晒大啊嘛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入去裏面參觀下啦。其實嘅話呢，都有好處㗎，因為業主嘅話呢，佢以前都係揾咗一個大嘅裝修公司呢，係設計咗佢呢間屋嘅。基本嘅話呢，硬裝嘅話呢，都已經係裝好咗噶啦，你睇得到啦。呢個嘅話呢，係一個空中廳嚟嘅設計嘅，咁啲磚啊、同地磚啊、水電啊呢啲嘅話呢，同嗰啲櫃嘅話呢，基本都係做到七七八八噶啦。哇！你睇下旁邊嘅呢個設計個花園好靚好舒服啊，仲有泳池啊，仲有涼亭。咁我哋呢個花園呢都好大喎，咁都可以按照自己嘅想像啊去設計呢個花園咯。喺我哋演陽城半山別墅嘅話呢，咁大花園嘅話呢，真係好稀缺㗎啦。咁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嚟實地睇下啊！